passiontimes.hk 摸住酒杯底，同你傾下偈，不談人生大事，唔講正經話題，天南地北，乜都吹得。月曜日晚上，我哋同你傾得開懷，飲個痛快。月曜日的晚上。翻嚟啦！翻嚟月曜日的晚上，飲杯，大家翻嚟未先？睇睇先，有冇人喺 chat room？大家會唔會俾颱風吹走咗？講下嘢。係颱風咩？唔係季候風咩？颱風啊，最尾變咗3號嘛。哦。最尾5點零鐘去到3號啦嘛，咁樣係啦。Hello，莊總。仲有冇人喺樹咧 ？Cheers！ 同粉 Hello， 咁樣。好啦，咁就阿沙老大就拜。Yo 喺度，好嘢，沙老大 Yo 咁樣。喂，大家。係咪好開心見到我哋嘅呢個綜藝王啊？係綜藝王再成翻呢個好人經濟啊！係啊，聯乘啊，好人經濟啊！呢個就係一個小嘅改革咁樣。係啊，冇錯，3號波咁大家咧就好似如果你瘦如阿莊總咁樣咧，就小心啲啦，因為咧就一嘢就好多會吹走，都幾大風啊！講真嗰句，好大風都，同埋涼咗好多就真嘅。但係都仲係咁濕咁樣咯，未係話好乾燥。不過咧60%。咁你又咁講，咁你打得風就預咗佢一定會點都濕㗎啦咁樣。頭先我哋喺出邊食煙嗰陣時都好似有啲毛雨啊，我自己覺得有啲毛雨啊咁樣。咁所以咧係啦，冇錯，一嚟就3號波咁樣，我都覺得幾有趣嘅。不過就可能因為其實佢本來就已經本來之前已經係季候風，咁咧季候風咧不嬲咧都好大風嘅。其實季候風我成日都有一次咧，我唔知有一年又係11月定12月，佢寫季候風，但係大風都好似8號風球嗰啲咁樣吹到咁樣咧，咁所以就係啦，咁大家就小心啲啦，係咪有冇俾嘢吹走咧？咁啊冇吹走就最好啦，咁樣嘅。再乾就要搽嘢啦，咁都係嘅，但係 OK 啦。如果你其實60度濕度，其實我覺得都還算舒適嘅，遠遠未到我感覺最舒適嘅溫度，再低啲。我呢排就覺得有啲凍。係啊，容易覺得你因為平時開咗冷氣係唔會，其實唔係啊，呢度不嬲都個冷氣都好好嘅，咁但係就可能呢排就有啲開始有變涼啦，未有啱呢個禮拜未啊 ，OK， 非常啊，我自己覺得有啲凍啊，所以就唔知做乜嘢，可能我唔舒服喎，係啊，可能我瘦弱咯，開始變得瘦弱啦，弱啫冇瘦過，我都想瘦，咁啊就所以就大家就小心啲身體啦。咁當然啦，嗱繼續嗰句啦，我哋點樣都繼續會賣廣告嘅。咁賣咩廣告咧？當然咧勁啦。咁但係頭先亦都感謝頭先有個朋友啊，就係喺我哋呢個好人經濟城呢個綜藝王時段啊，好人經濟綜藝王裏面咧，就已經買咗一個台慶飛啦，仲要連埋呢個 Symphonia 咁樣，所以多謝非常多謝你哋，等我哋喺呢個第一日開埋嘢賣埋嘢嘅日子咧，咁我哋就可以有張咁大嘅單，開心咁樣，咁大家都係要繼續努力啦，咁樣，但係都當然啦，大家都要繼續支持我哋好人經濟啦。冇錯，跟住仲要係振達揸莊喎，好似好勁咁樣喎，振達揸莊喎，咁究竟會唔會輸到甩褲咧？呢個另外一個概念啦，因為輸咗咧，大家都係食下辣嘢咁樣，或者飲下酒啊、kick 卡咁樣啦。暫時係咁啫，冇錯。之後會點樣就唔知啦，咁樣，但係咧都希望大家都繼續多支持嘅咁樣。咁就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唔夠1個月嘅呢個台慶嘅呢個活動仔啦，咁樣，呢個就一定要買啦廣告。咁另外當然繼續賣廣告嘅咧，就係呢個 Prime 啦，一定係 Prime 啦。係啊，我哋嘅活動所有嘅基礎就係擺咗 Prime 最抵。係啊，最抵啊，咁樣又可以參加我哋活動，又可以玩我哋其他嘅唔同嘅嘢。如果你可以
直情直逼真熱狗啦，即刻有好多活動可以玩㗎啦。係啦，呢個當然係有呢個體育狗講，大家唔記得咗，好似唔記得咗真熱狗同狂熱狗係可以體育狗講㗎嘛。係啊，大家好似有啲唔係好記得咗。係啊，你都買體育狗講飛同我哋做運係動啊，一齊跑步，你見到佢哋都開心啦，係咪先？係啊，哇係，秀慧第一次親自領軍10 K 咧，猶如探囊取物啦，佢已經冇錯去到探囊取物嘅地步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輕鬆完成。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就想同我哋一齊玩嘅，咁當然係參加做我哋嘅真熱狗啦，或者如果遲啲有可能會再開放嘅就係呢個狂熱狗啦咁樣樣。咁就仲有嘅當然啦，我哋亦都歡迎你哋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嘅 channel 嘅。冇錯。咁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咧，咁就有呢個腸仔包同埋臘腸卷。冇錯。腸仔包就一定係最，如果喺擺 YouTube 嗰個 aspect 嗰度咧，就一定係最抵嗰個。係啊，有人插所有節目都睇得晒啦。60蚊一個月。冇錯，60蚊一個月。所有 channel 裏邊所有嘢都喺度。冇錯，咁即係如果係呢個臘腸卷嘅話咧，咁就都接近嘅啦。但係咧，我哋咧 sit down 啦，同埋你想睇埋 sit down 又或者賭博默示錄咧，咁樣嘅話咧，你哋就參加呢個係啦。包啦，腸仔包啦，嗰啲係冇得唔包嘅，因為係啦，喺呢個臘腸卷裏面包嘅咁樣係啊，但係咧，所以咧60蚊咧係真係最抵嘅，真係係。如果擺 YouTube channel 嗰邊嘅話咁樣樣，所以咧希望大家就多啲留意我哋嘅無論係 Facebook 啦，又或者 YouTube 啦，又或者 whatever 咩時段都好啦，咁大家就記得啦，就記得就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YouTube channel 係啦，subscribe。仲有其實仲有小妹嘅，小妹會俾老闆指住嚟點樣拍嗰個咩㗎？嗰個直播微短劇㗎，記住仲有我，仲有我，咁就睇下你究竟係老闆話我啊，定係老闆鬧振達啦，又話老闆鬧其他人咧？唔知嘅，係任何時候都會出現。係任何時候都會出現咁樣樣，咁所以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咁樣樣。好啦，冇錯，勁啦！我哋今日講過買完，暫時。咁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哋竟然呢個題係可以上個禮拜已經突然間諗定，係，我覺得好勁。係，因為真係上個禮拜係臨到尾，即係咪差唔多臨到尾，我哋先至再講翻。係啊。咁呢個就係有關於人類冇工做嘅一個人類應該冇工做嘅一個大題目嚟嘅。係啊，點解會冇工做呢？人類應該冇工做嘅喺某程度上，因為咧我係發現咧因為係最近係我購買嘅經驗咧，係呢個單純係我購買經驗啫。但係當然啦，我覺得你未必你哋咁唔好彩嘅，因為咧我咧最近一個購買經驗咧，令到我覺得咧人類唔應該翻工，人類係唔應該有工做嘅，人類係唔應該有工做嘅。我冇諗過連呢啲咁嘅情況我都即係會發現嘅，就係咁嘅。事緣咧就係。咁我喺網上面買嘢啦，其實我從來我冇掩飾過自己，我好簡單咁講俾你聽，我從來都唔掩飾自己喺淘寶買嘢嘅，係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我會真心想買嘅嘢咧，其實都大部分都係網上面先可以買到嘅。係，咁你想買咩啊？我自己真係好想慢慢揀，或者好中意某啲嘢，我嚟嚟去去都冇乜嘅啫。一係就黐卡哇，係；一係就如果我啲衫褲鞋鞋襪襪，大家都知㗎，一定係 Lolita。係。係啦，咁而日本嘅即係日本嘅 Loli 咧，係有少少礙於咁，我唔可以咁當然我唔可以成日搞住，以為係對住振達嘅經驗，仲要係就對住而家唔圖真係自相信，唔係嘅，因為其實咧，我覺得有啲嘢咧係我盡量係想喺香港消費嘅，係。咁但係咧某程度上咧，我自己有啲嘢好中意嘅嘢咧，的而且確就
淘寶啊，或者係日本嘅嗰邊係會買得多啲。因為而家喺香港係比較難揾你想買呢啲係啦攞呢嘅係啦，咁其實有嘅服飾都有嘅，但係就唔係我想要嗰種，因為香港而家其實喺香港其實有入所謂109嘅嗰你知日本有日本嘅Shibuya 即係 Shibuya 咧，咪有一個地方一個大嘅商場叫109嘅，即係嗰個商場。咁其實咧，香港其實係有地方咧去買呢個 Shibuya 裏面嘅呢個裏面有嘅服飾嘅。咁佢哋嗰啲咧就比較偏向於 gel 啦，即係嗰啲gel 即係gel 唔係 gap 啊嘛 gel GAL 即係女仔嘅服飾。係。咁佢哋即係我哋所謂嘅 gel 係咁樣啦。咁其實係有嘅。咁但係咁認真咁講嗰句就 gel 係就真係對於可能10零20歲，最多可能30歲咁啊。其實我都有一個年紀都頗大啦。咁其實真係嗰個 feel 係真係啱嗰個年紀嘅女仔嘅咁樣。咁係有嘅。咁但係咧，佢哋嗰啲衫咧，其實有大部分咧都係我以前會中意，即係如果我都仲係可能10零20歲、30零歲，即係30，我諗35打前啦。如果我仲係35歲打前嘅人，咁我都有可能我會中意嘅。係。咁或者我會買嘅。咁但係其實，咁連到而家，好似我哋呢啲40歲嘅，咁多數。你話點解我仲 keep 住中意 Lolly 嘅？唔係因為佢淨係得啲 QQ 款啊嘛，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其他款，即係好多唔同 style。咁其實Lolita 對於我嚟講就係可以，我有能力可以繼續着嘅，我都諗住繼續着嘅一種服飾咁樣啦。咁即係唔會淨係話 gathering，即係會着出嚟，譬如話行街。係啊。香港真係少啲啊！其實你見我星期四咧，咪好多時候係啊嗰條好長嘅裙嘅，有幾次唔同色。其實就心係啦，我會將佢攤做一個叫做心係嘅Lolly 嘅服飾咁樣。深淺嘅深啊，定係森林個森？森林個森，佢心係啊。Molly 係啦，Molly style， 我哋叫 Molly style 嘅即係衫褲咁樣。咁我係。所以其實你可能你嗰種 feel 嘅，頂多咪覺得你好似着得好後生或者花啲咯，就唔會覺得話你好似真係扮細路嗰種咁嘅感覺咁樣。咁當然我自己都會整啲所謂年輕啲嘅髮色啊，或者 whatever 啦。咁但係就感覺上就冇咁。喺我嘅年紀同埋嗰個距離爭咁遠，可能我35歲打後都可以着嗰種嘅 style 嘅，可能我到而家40幾歲咁，我都咪仲可以 keep 住着咯咁我想問咧，Lolly style 咧，佢會唔會係有一啲譬如話係嗰啲水手裝嗰啲咧，係咪多嗰啲啊？因為其實佢加好多唔同嘅元素喺一個服飾裡面，咁佢就會可能而家即係可能我唔知你。可能20年前定30年前咁樣，咁佢就係佢好 typical 噶嘛，即係一定係花好多 ruffles 好多 lace 咁樣，但係而家就會加咗好多唔同嘅元素，佢就會可能加水手服會有啦，圓領咁樣圓領，嗰啲叫咩領啊？花領啊嗰啲，whatever 燈籠袖係啦，咁佢其實就可以加泡裙。佢會其實加好多元素啦，你可能其實有時你見到咧，有啲人係會將以前漢服，即係其實而家已經發展到係可能你見到可能大陸嗰邊啦，即係真係大陸嗰邊咧，就會將佢啲漢服嘅元素就加落 Lolita 度。係啦，咁佢哋就會加埋咗一齊，又或者即係點啊？孖襟啊？係啊，搭襟啊！你見過嗰啲？其實你見過嗰啲咩束腰啊？你甚至做旗袍，佢都可以做到一個 Lolly 嘅 style， 只不過可能上面係旗袍嘅領或者旗袍嗰啲 cutting， 但係下身係即係好包胸咧，好窄胸。唔係窄胸，即係總之係 exactly 就係旗袍嗰個隻 style 啦。即係喺嗰個叉嗰度開到佢腰。
唔係，佢係個裙會係用翻都係髮紗嘅嗰啲紗裙咁樣嘅，咁但係佢上身嘅設計就會係即係嗰啲咁樣旗袍，即係呢一隻有三粒，係啊咁樣嗰啲紐，跟住即係而家睇亂馬咁樣啊，係啊嗰種咯，又或者係佢哋會落漢服。即係你見到，其實我唔知有冇人，其實而家少人係其實我少見人而家少見人出邊着漢服嘅，咁但係有漢服嘅元素咁樣加埋咗入去，咁樣其實就好得意，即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變化好多嘅一個 style，所以我自己都會 keep 住可能會着咁樣樣。你都算係我即係身邊即係認識嘅人裏邊係會着呢啲衫。係喺街真係好少，香港係好似好 boring 咁樣啊。但係其實你而家睇到啲妹妹咧，其實係有人着gel 㗎，即係 gel 係嘅服飾㗎。其實有㗎，但係我都話啦，我哋到即係可能年紀去翻上下咧，去到某一啲位就已經真係好少見到啲後生仔咯。係後生仔係見唔係好到啲後生仔，可能自己有病埋一邊咧。可能比較害羞啲，香港人比較即係點樣講啊？即係比較保守啲，唔會着得咁即係咁樣嘅方式。因為你啱呢個位喺台灣啊嘛，我喺便利店經過咧，都見到係有女仔咧係着 Lolita 裝咯，喺啲便利店裏邊食嘢咯。咁雖然話喺西門町，咁西門町咧咪係會有嗰啲多啲嘅多啲，因為西門町裏邊係有女僕 cafe 噶嘛。咁我初時都喺度問我細佬，咦呢會唔會係女僕 cafe 嗰啲人落嚟即係食個 lunch，跟住就着成咁？跟住我細佬話唔係㗎，你望下周圍好多㗎嚇，西門町裏邊啲人咧係會着到咁樣㗎。因為其實西門町係你可以想像成為係香港嘅旺角啊嘛。佢旺好多，我仲見到有人係 cosplay 咯，喺嗰條街嗰度咧有幾堆人咧 cosplay 晒，類似係係咪嗰啲叫做進擊的巨人？係啊，嗰個有披風嘅喎。佢又冇披風，但係你就係一套好似軍服咁樣，男仔嘅軍服咁樣咯。係啊，有好多個，跟住有好多女仔圍住佢啊。OK，影相啊嗰啲。係啊。OK，咁我就即係講翻轉頭，就係我會上淘寶，咁就會買因為其實係真係淘寶或者喺大陸裡面有幾間特別有幾間啦，其實就真係大間嘅。咁就會係即係真係出名會買即係網上專門店。係啊，Lolly 嘅地方咁樣樣。哇！我想講啊，我真係咧未撚試過咧，我真係用未撚試過嚟形容啊。因為咧，我咧有一間係我不嬲買開嘅。咁跟住咧，其實咧，你當係你點講好咧？你當係一個係 Uniqlo 啦。係。你個 brand 或者嗰個做嘢嘅概念就係一個係我買開嘅咧，就係 Uniqlo。唔係講緊佢個 style 係 Uniqlo，而係佢係一個大嘅店。係。但係佢有個細店。係。大家應該知道 Uniqlo嘅樓下嘅一個 fast fashion 嘅細店，其實就係 GU 啊嘛。係。有啲人唔知㗎，我想講。係咩？有啲人唔知㗎，但係其實係因為 GU 有自己鋪㗎嘛。係啊，GU 有自己鋪。所以佢唔知原來 GU 係旗下裏面其中條 line。係啊，其實係fast fashion 嗰條 line 等係有利，因為咧其實有人都講過，即係好耐之前有人講過啦，亦都有某啲網上面都證實咗咧，就係其實GU 就係一個 fast fashion 嘅一條 line。所以佢哋用嘅質地唔會好嘅，唔係好好啊！邊啊？你當我呢件係Uniqlo 嘅 T， 佢一定會係用全棉嘅。係。但係 GU 一定唔會。就會係可能60棉40 poly 咁樣嘅。咁你一定係你真係唔知㗎，莊總嚇！原來而家到而家啲人都係有唔知嘅人，我以為呢個係公認嘅事實嚟咯。但係我冇㗎，我最唔知嗰樣嘢就係我第一次最唔知嗰樣嘢咧，就係因為岔開少少話題，就係我最唔知嘅有一次咧，就係我攞住 Uniqlo 嗰個曲，係啊，我係啦，方思欣都話竟然唔知咁樣樣，真係有人唔知㗎。
係有人唔知㗎，係咪因為冇買啊？冇買開佢啊？但係我都唔知喎，我都因為好冇買開 GU 㗎，其實。你知唔知我最蠢嗰次咧就係咧，我攞住 Uniqlo 嗰個 membership code，跟住諗住去嘟，跟住嗰個人就話呢個係我哋有自己嗰個 code 㗎，跟住我心諗你哋唔係但你哋唔係 under 同一個間公司，我要特登開另外一個membership 啊，咁麻煩㗎咁啊，不過就算啦，由佢啦咁樣，反正都係 download 落嚟，跟住好快就sign in咁樣嘅啫，喺士鳩蛋啦咁樣，咁我就覺得算啦，有你啦，係。即係 G2 Downton 成為 U2， 係啊，朱漁村，朱漁村咯，朱漁村同埋 U2 咯，係啊，啱啊，阿方師奶講得啱啊咁樣，咁跟住嘿，唔係即係緊住嗰陣時 IT 同 Greenpeace 啫嘛，我唔知呢個係咪再舊啲啊？呢個諗法係咪 Greenpeace 同 Greenpeace？呢個係考古類啦。其實你講緊乜撚嘢陳嘢？你呢啲係考古類啦。係啊，真係已經去到考古啦，真係。啟德係 Uniqlo 同 GU 開埋一齊，咁但係有啲係真係分開嘅咁樣。我初時都唔知㗎，我係去日本旅行嗰陣時，喺一棟大廈裏邊有一層係 GU，我先知原來係。原來阿媽同個女嘅分別啊。係啦。係啊，朱漁村。係啊，冇聽過咩應該有啦。莊總冇理由冇聽過朱漁村，我成日講。咁跟住好啦，咁我即係個概念就係咁啦，即係我總之就係一個 Uniqlo 一個 GU 咁樣嘅。咁好啦，我平時買開Uniqlo 個拍嘅，咁咧我好記得咧，我咧自己咧就係我會去買啦，咁買完咧佢就會，因為我都幾成日碌嘅，因為我中意啊嘛，同埋佢嗰陣時已經好耐之前已經講話會有新嘅款式會出嚟，而我就間唔時我就會即係買咁樣嘅。IT 啊，係啊 IT 啊。U2 好似冇咗，係咯，好似我都記得 U2 好似。朱漁村有，朱漁村有 U2 就好似少咗，冇定我唔記得咗啦，我唔記得咗啦。有朱漁村。咁跟住U2 啊講緊，即係 U2 另外冇啦。我記得好似 U2 冇啦咁樣。咁跟住咁我諗就買開Uniqlo 嗰邊即係我簡稱為 Uniqlo 個 part 嗰間公司啦。咁咧。咁就會有佢有預訂購嘅位，同埋有啲現貨嘅位。係，你而家講緊係喺淘寶裏邊去咗一個即係大鋪，咁就去咗一個我就買咗，總之我買咗一定數量嘅呢個預訂嘅產品，跟住就加埋一個現貨嘅產品咁樣樣。一開咗隔離個牌子，嘿，入邊睇下先，呢啲我成日睇㗎啦。係啦，咁樣我就不如反正我都有間鋪頭啫，有睇啦，咁樣繼續睇咁樣嘅。咁Uniqlo 即係網上即係淘寶上面我買開嘅係 Uniqlo Lolly 牌子，係 Uniqlo Lolly 牌子。比喻咋，咁咧。佢咧就問我呢個係現貨，呢個就訂貨。咁你想佢就問我啦，佢話你想我幫你寄咗呢啲先啦，定係你想我哋連埋嗰啲預訂貨，當你俾咗尾款，即係我哋即係有開訂同埋尾款咁樣噶嘛。咁等開到尾款，你俾埋尾款，咁我哋寄貨俾你先一次過訂，先俾我啊咁樣。呢個係真人客服。呢個真人客服。即係你已經棘晒啦，跟住佢話俾你聽嗱，呢啲現貨有。係啦。喂，呢啲係訂貨嚟㗎喎。係啊，咁你就不如。係，跟住佢就問你啦。咁你想我哋寄咗俾你先啦，定係你先一次啊？佢起手聲一定會問你一個稱謂㗎嘛。係親。第一個一定係講親。係啦，親吻唔係呢啲係大陸客服會講嘅嘢啦，咁樣 anyway 大家都知嘅啦，咁樣。係啦，咁跟住我話我又反正唔係真係好急嘢，因為我屋企擠嘅地方又有限，呢一房我就算我又唔係真係十分。你話如果我真係好急嘅喎，咁啊會同佢講啦。但係我唔急要嘅，送過嚟先，我咪等埋其他嗰啲一齊尾款一齊俾落嚟咯。係啊，反正你可能都要 plan 㗎嘛，你知運貨落嚟嗰陣時又話要。係啊，要可能有陣時佢要集運啊，定係用佢嗰啲。咁我又總之我最大前提嗰樣嘢就係
我最大前提嗰樣嘢我唔急要啊嘛。係。咁咪一次過寄咯。係啦，佢話啊好啊唔好集運啦，你直運我啦，但係咧儲齊啲貨先。係啦，搞掂啦。係咪好好先？我成日都覺得呢啲係 O K 啊。我仲要係我俾咗錢喎，我唔係唔俾錢喎。哦，你俾咗錢之後先話俾你聽，係啊，咁得意嘅咩？唔係，因為其實唔係啊，呢個唔關事，唔係預備台慶着穿搭嚟嘅，唔關事。只係日常買只嘢啊。係自己日常買嘢嘅啫。咁當然咁嗰下咁佢梗係會好好即係唔係？因為其實因為我知道有啲係預訂貨，咁一定係俾咗錢先之後先再加尾款，但係有啲就係有現貨，佢可以好快咁寄落嚟，咁所以佢先至問我，不如你介唔介意？你想寄咗落嚟先，定係俾我先？咁我話你擸埋其他嘢一齊寄落嚟啦，咁樣咁我哋梗係先寄啦。我都係一齊，都係要俾錢啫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一次過俾錢，我唔使搞啊嘛。係啊。好啦，呢件事我都算數啊。咁跟住咧，終於咧我就喺咧佢哋即係呢個 Uniqlo Uniqlo 版嘅呢個店嗰度咧，樓下就有個 GU 版嘅 Lolly 店。係。咁我就做同一個動作。嗯。就係買咗佢，我想訂佢嗰個預訂款，加埋一啲少少佢哋自己嘅現貨。係。跟住佢 send 翻個 message 俾我，又係真人客服。一嚟就親係啦，我親都唔緊要啦。啊！真佢同我講，佢話親陣，佢話你可唔可以退咗有現貨嘅款先啊？跟住我話點解啊？我第一句就係點解啊？佢話跟住佢就同我講，因為咧訂現貨咧就要現貨嘅款就唔可以同呢個訂貨嘅款，即係預訂貨嗰啲俾咗訂金嗰啲款一齊俾㗎。跟住我就覺得好撚唔 make sense 啊！成件事。你都係買啫嘛，我咪落咗 order 咯。我覺得應該唔會係同一個親咯。因為兩個親嚟嘅，第一個親咧就係 Uniqlo 版嘅 Uniqlo 係啦，Uniqlo 一個咧就係 G Lolly。我真係跟住我就喺度諗點解啊？即係我就話。我心諗，我又冇特登去將佢同大嗰間比較嘅，同母店比較，係即係我冇理由同個母店冇係嗰個店嚟比較噶嘛。但係冇係店買嘢係冇問題嘅，即係知道唔知點解明明係同一間店，只不過係佢有條拉，佢條拉裏邊咧就有現貨有預訂貨，諗住咧預訂貨同實貨一齊寄，佢就唔肯，佢就叫你啦，喂，我哋呢個 G Lolly，我哋個 G Lolly 唔嗱，因為係佢真係而家講嗰句，我一個非常之唔明白嘅一個對，就係話因為現貨嘅唔可以，現貨嘅付款唔可以連埋訂購嘅付款一齊咯。好奇怪啊！呢個係我唔明白嗰個點咯。你同一間鋪頭啫嘛，你咪訂咗，你都話遲啲咧齊貨先俾啦。咁俾我俾錢啦，你齊貨咪幫我留起佢咯。慢慢你儲齊咗嗰堆貨，譬如話8件現貨。咁係佢嘅費風費啊！我覺得唔會嘅，因為咧呢啲咁嘅咧 ERP 系統咧，咁你只不過係即係你 click 落咗個單號裏邊，跟住佢會顯示翻。係啊，有啲貨係有現貨嘅 hold 起，係啦。係啊，做 hold 起啫嘛。咁咪執起咗之後擺埋一邊，到時你齊貨嗰陣時將啲貨執埋落去啫嘛。但係唔知點解嗰個友咧就話唔得喎。唔得喎！你想俾錢買唔好喎，跟住叫我退款喎，跟住佢叫我退款喎，跟住我嬲到，你知唔知？跟住佢驚亂唔關我事噶嘛，唔合理噶，唔會亂噶，係啊，唔合理，你有系統管理噶嘛，你就算唔係系統啊，你再同埋你執貨其實 so far 因為嗰啲係佢應該唔係10分嗱，我就算當你嗰個係大，即係其實因為嗰間係比較大啦，我咪當俾你啊，我當你。俾500-600件你好咩？
你五六百件你都 handle 唔到，你就唔好做即係唔好做嗰啲咩淘寶唔知第幾大嗰啲咁樣嘅第幾大嘅店，你唔可以你就做唔到嗰啲噶啦。我真係俾咁，因為其實佢成日都好得意啊！佢好得意嘅，佢就會咧可能。佢俾咗個預訂金你訂金啦，唔係預訂啦，訂金嗰個錢，跟住咧佢就話啊，如果呢條裙或者點樣咧有夠幾多件咧，佢就可能到你俾尾款嘅時候，可能佢話俾你聽，我俾50蚊嘅訂金，你如果夠幾多件？即係你哋嘅訂貨夠300件，就可能係加翻300蚊。如果你夠400件，你就可能280蚊。咁佢哋都會咁樣計翻俾我哋咁樣樣。係啊，你不停咁買佢，不停咁話俾你聽啊。譬如話，我之前咧買啲玩具啦嚟用咧，你譬如話click，跟住有啲咧就係有現貨，有啲係冇現貨，咁顯示俾你自己揀啫。嗰陣時咧你揀到咗一堆啦，咁 OK 咗啦。跟住咧臨俾錢之前咧，佢會顯示一個版面就話俾你聽咧，喂，我哋而家做緊優惠喎，呢啲可以加埋落去你份單度，一次過寄俾你嘅喎。佢只會係不停咁樣就話，隨你不停咁買，你唔怕你唔買，最怕你買得少。係啦，你好似你係隨時係買唔完噶嘛，因為咧你會見到，咦，我頭先買咗呢5副啤牌係呢個即係當你20蚊，而家8折啫喎，你會再買多啲噶嘛？反正或者就係反正總之嗱，你可能你真係預咗佢消耗品，好似頭先咁講。你啤牌嘅一撚定消耗品啦，又玩水又整爛咁樣，喂買多幾副又飛牌又披邊，咪咯，咁你幾易啫係咪先？咁玩啫嘛，佢焗你越買越多噶嘛。係咯，跟住咧，佢都要咁樣講完之後咧，咁我終於嬲地啦，我講咗一句，我話咁我全部退晒佢啦咁樣。跟住我仲同我講喎。唔使㗎，你淨係退你現貨嗰個，跟住重新再買過就得㗎啦。我屌你老母啊！喂，咪先，咁你咪即係喺嗰一刻，你冇懷疑佢唔係人咧？點解？會唔會係 AI 咧？點解會咁講咧？喂，而家係 AI 同你傾噶嘛，好多時都係佢有系統噶嘛。網上客服嗰啲其實唔會有真人噶嘛，其實佢我唔知。係。我真係冇諗過。嚇！但係我嗰一刻我就話唔使啦，我全部退晒佢啊。跟住佢話好啊，咁冇問題啊，咁哇！咁呢個係真人喎，佢唔自在喎。好啊，冇問題啊。因為咧有呢啲語氣嘅話咧，就多數都係真人。佢話我唔知係我嘅語氣特登俾出嚟定？你文字嘅語氣嚟噶嘛？唔係我文字嘅語氣，但係我 get 到同我 get 到係另外一回事嚟啊嘛。佢都黐線喎，跟住話咁好啊，冇問題啊咁樣。佢真係唔係佢嘅字係。咁好即係咁，我當然講，即係佢嘅意思就係咁好啊，冇問題啊，咁樣咯。係。咁我就真係即刻全部都退晒佢啊！唔同你買啊！我唔同你買咯。我過隔離。因為我真係嬲，我真係啊！我話我以後定係會係去。我隔離攞呢單爐度買。係啊，攞呢單爐嗰度買。你老味，我真係我未試過咁嬲㗎，即係唔係未試過咁嬲嘅啫？我會覺得喂咁我。其實都係求個開心啫。咪咯，我哋買嘢已經入晒單性啦，你俾錢嗰陣時俾我聽啊，跟住遲啲送貨俾我齊貨先得嘅啫嘛。係啊，咁奇怪。同埋咧，其實咧佢哋嘅另外嗰邊係好啲㗎，即係冇鋪。冇鋪嗰邊係好啲㗎。所以咧我就喺度覺得，哇！即係你呢啲咁嘅，我心諗呢啲咁嘅員工啊，真係搞撚死你！我想話俾你聽。啲世界好多噶，真係搞撚！我有一個類似嘅經驗，咁咧就係因為我之前就屋企要買一啲添置啲電器嘅，係啊，嗰個經驗咧好乸搞笑嘅。嗱，我哋而家34分鐘話講咗好長，我哋休息一陣翻嚟講下，我買電器買到嬲啊，豈有此理！一陣翻嚟見，拜拜。